需求係有喺度，同埋做開你開燈門市嘅，啲人就會問：喂，我要食嗰隻麵喺邊啊？你唔可以突然之間冇。但係咧，啲人厭咗咁多咧，你就會繼續做多啲新款麵啊，嚟吸引啲新顧客咯。因為點解叫佛記咧？係因為我爺叫劉佛，劉佛所以就叫佛。不過咁樣落去，跟住佢叫佛記，叫得佛嘅，咁啊標誌都用個佛。喺大陸落嚟嗰陣時咧，係做喺船嗰度賣麵啊、粉啊同埋粥嘅。跟住後尾就上咗岸啦，跟住越做越大啦，有酒樓同埋麵家。因為金牌蝦子麵啦，呢個係佛記咁多年嚟最好賣嘅麵嚟嘅。魚蓉麵啦，魚蓉麵係用大地魚熬湯嚟製造嘅。呢啲比較新派嘅，呢個龍蝦蝦子麵就係龍蝦加上湯去熬製。即係呢啲係新製嘅。係啦係啦，菠菜麵啦，菠菜麵用新鮮菠菜同埋麵粉一路打到落去，就完全冇人肉色素，乜都冇㗎啦。我防劑但係都可以擺到3至半年嘅。如果睇下你擺唔擺乾嘅乾爽嘅地方。香港有成40-50年，好多師傅，好多人手。同埋好多種類。粉麵呢個咧行業咧係十分之辛苦嘅，係差唔多1年365日都係冇休息啦。第一，第二就係22個鐘頭工作嘅。屋企嘅壓力，比其他嘅壓力或者其他嘅問題多。譬如你呢間廠嘅，喂，唔好做啦，同人哋攞貨啦。其實係即係我堅持係唔可以同人哋攞貨，一定要自己做。係啊，應該我估筲箕灣啲街坊熟悉我對我爺啊、我老豆嘅歷史嗰個，好有人情味嘅呢頭啲人，即係基本上即係識你啊，行嚟行去都識嘅。100年嘅歷史，咁祖傳創立嘅嘢，咁咪繼續延續落去咯。